我而家喺街市鋪度買嘢啦，嗰度特別多人。臘腸都有嘅，呢度啲街市鋪唔犀利。藥嘅，車冚唪唥都係藥鋪咁樣，繼續行啦。有咗 on sale 啲嘢，12個4.9咧，18包。嗰啲賣鹽啊、賣糖、賣麵粉嘅，買咧雞蛋。試食嗰度試下啲嘢。It's extra lean uncured ham. Okay. 我哋買咗啖。而家行過咧買3個地方，好多人。呢啲龜就好平㗎，5蚊。呢個係4個9.9一隻，真係抵過食魚好多嘢真係呢個。呢個麵包鋪啊，點啲皮啊、bagel啊嗰啲啊。